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andy 啊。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咧係西沙嘅 CLSC。咁喺呢一個位置咧，望出去咧就係咁靚嘅海景啊。咁新鴻基咧亦都打造咗一個沙灘啦，喺前面嗰段路行過去10分鐘到啦，就已經有個沙灘仔㗎啦。咁再前面亦都望到啲魚排。咁我哋介紹咗呢個單位先。咁呢個單位咧係399尺兩房嘅單位。一個高層嘅單位，從大門口入嚟呢一個位置咧，右手邊就已經係廚房啦。廚房設備一定俱全啦，焗爐啊、電磁爐同埋個洗衣機都係放喺個廚房度嘅。咁我哋再嚟睇翻個呢邊啦，呢邊咧亦都有發展商已經俾埋個雪櫃、洗衣機，原來喺呢邊。咁我哋再嚟睇睇個浴室啦，呢個浴室咧都非常之大啊！咁你見呢個位置咧，空間感都比較闊落啦。佢個浴室咧係有窗係光廁嚟嘅。咁我哋睇咗第一間房先啦。咁第一間房呢一個位置咧，咁呢個單位咧發展商仲係送埋傢俬㗎。咁衣櫃啊、雙人床都齊備，景觀亦都係望翻海景為主啦。下低嗰個景咧係永久景嚟㗎，內園景。方向望東南嘅。咁我哋再睇翻個廳啦。廳呢個位置有張4人台喺度，亦都有梳化同埋電視機櫃。最後同大家睇埋另一間房啦。咁呢間房就長方形設計啦，景觀都係全部都係東南方向㗎。咁呢邊呢個位置都有張書台啦。大家又中唔中意 CLSC 呢個399尺兩房嘅單位呢？